歡迎大家再次嚟到深海遊嘅頻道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導航基本上嘅設備係乜嘢咧？今日要講嘅咧就係三樣法寶。咁呢三樣咧就係你嘅羅盤啦，你嘅測心儀啦，同埋海圖啦。首先我哋講羅盤啦。羅盤咧係中國人發明嘅，佢咧嘅原理就係話一支帶有磁力嘅針，當佢咧懸浮喺空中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指向南同北噶啦。咁大家都明白呢個原理，但係你就要記住咧，佢係好容易受到其他有磁力或者係其他磁場嘅干擾嘅，譬如鐵嘅物質啦，最明顯嘅，又或者係開着咗嘅電路咧，即係帶電嘅東西咧，佢本身都會影響羅盤嘅磁場嘅。咁呢個羅盤咧，通常咧佢個刻畫嘅度數咧都係唔會話多過5度嘅，因為隻船搖晃啊，你如果係太過細嘅度數咧，都係冇意思嘅，你都係冇辦法咧維持到咁準確嘅航向嘅，因為隻船搖嚟搖去啊嘛。咁而呢個羅盤咧，佢係有燈嘅，夜晚咧可以開着嗰個燈咧。其實呢個燈都好重要，因為如果冇咗個燈嘅話咧，你根本係睇唔到嗰個羅盤啦。第二個咧最重要嘅設備咧就係你嗰個測心儀啦，因為尤其是夜晚咧，你係冇辦法知道水深噶嘛。咁測心儀嘅原理咧就係佢用一個超聲波打出去。然後佢就計算咧個聲波撞翻轉頭個時間嚟去估計嗰個水深嘅。咁呢個測心儀咧，當然佢嗰個量度單位咧可以選擇英尺或者係幾多公尺或者米啦，視乎你個人嘅習慣啦、偏好啦。而另外一樣咧，因為我哋係帆船咧，帆船有個龍骨啦，嗰個測心儀放嘅位置咧喺船底嘅中部啦。舉個例講咧，你個船食水係6尺，而咧擺嗰個測心儀咧係水線下3尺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偏差喺度啦。你希望係做到點咧？係調整咗呢個偏差咧，等你咧係好方便咁樣知道嗰度地方可唔可以安全咁樣進入，水深夠唔夠？而咧就唔需要下下咧做一個去做心算咧，就話我要減幾多尺，減翻我個食水幾多。如果你一次過咧係喺嗰個調校咗，喺個測心儀度調校咗呢個偏差咧，就用起上嚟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而喺呢一隻船上邊咧，佢係用一個魚嘅探測器咧嚟測水深嘅。呢個係幾好啦，係可以一物二用啦。呢一個探測器咧嘅特點咧就係佢可以 show 到咧1/10尺嘅，即係0.1234咁樣嘅深度嘅。咁現時嘅深度咧，呢度顯示就係15.2。咁因為船移動緊咧，佢跳下跳下啦，15點幾嘅英尺嘅水深咯。咁當然啦，下一個問題就係話呢個水深對我嚟講係咪夠唔夠呢？安唔安全呢？即係換句話講，你會唔會擱淺呢？即係另外一樣咧必須嘅航行設備咧，就係你嘅海圖啦。海圖咧，通常所有主要嘅航海國家咧都會出自己嘅海圖嘅。咁我用嘅圖咧，大部分都係英國海軍印製嘅海圖。咁而海圖咧，亦都附帶提一提咧，因為而家電子海圖咧已經越嚟越普及啦。英國已經宣布咧，再過大約3年度咧，就唔再出紙製嘅海圖啦。但係其實紙嘅海圖咧，傳統海圖咧係有好多優點嘅。例如你可以喺圖度有你嗰個航行嘅路線嘅記錄啦。傳統海圖咧，亦都唔會因為話冇電啊，或者俾雷電打中啊，而失去佢哋嘅功能噶嘛。咁所以係一個比較可靠嘅工具嚟嘅。
我手上呢一張海圖呢，就基本上係由大嶼山嘅南端一路去到澳門嘅。你用一張海圖嘅時候呢，你要首先要注意嘅就係話佢嘅比例係乜嘢啦？即係話地圖上邊嘅簡單嚟講咧，一海里究竟係幾闊呢？越係詳細嘅圖呢，當然係越好啦。但係你亦都要買好多圖，同埋呢，你冇咁多地方去等佢啊。圖呢都唔平㗎，一張英國嘅海圖呢，現時係賣緊35英鎊一張㗎，差唔多呢350蚊一張海圖㗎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係要跑長途，要買好多呢啲圖呢，咁嗰個費用呢都係好高昂嘅。第二樣嘢你要知道嘅咧，就係話張圖嘅究竟有幾舊啦。通常為咗慳錢呢，你冇乜可能話擁有最新嘅海圖㗎啦。圖嘅印製嘅邊一年出嘅呢，佢係有寫嘅。不時呢，嗰個國家出嗰個圖嘅國家呢，佢會有一啲呢更正嘅，因為譬如話有啲燈塔會變咗啦。有啲航標嘅位置會變咗啦，甚至乎香港咁多海上嘅工程呢，譬如新嘅機場跑道啊等等，當然咧舊嘅圖上面咧就冇可能show到未來嘅嘢噶嘛。如果係有好重大嘅更改嘅話呢，有時候呢，佢就會索性印製出一張新嘅圖啦。譬如而家我哋有呢個港珠澳大橋呢，係咪？咁舊嘅圖上面肯定係唔會有呢啲咁新嘅設施喺上面啦。另外一樣咧就係佢個水深係用咩單位啦？頭先咧我哋講到你個測深儀啦，而家咧基本上咧絕大部分嘅圖咧都係講緊用幾多米或者係公尺噶啦。咁但係咧有少數嘅圖咧就係用緊咧幾多淫嘅喎，幾多或者係幾多沉？一沉咧就係6英尺，呢個係一個好舊嘅測量嘅單位，就叫做咧 fathom， 英文咧係 fathom。仍然有陣時咧有啲圖咧可能咧係用 fathom 嘅喎，咁你就要小心啦，要檢查一下咧你手上嘅圖咧究竟嗰個測深嘅用嘅單位係乜嘢啦？而家咧我手上揸嘅呢一個圖咧係一張比較大cover 好大範圍嘅圖啦。呢一個係珊瑚海，即係所羅門群島嗰一帶嘅。咁呢一張圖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147、148一度咧即係角度嗰個度喎，一度咧係60海里，即係話咧淨係呢一格仔咧已經係60海里啦。咁當然咧佢冇可能擺到太多細節喺呢個圖上邊咧，即係咁樣細比例嘅圖，比例越細咧，佢覆蓋嘅範圍咧就越大。反過嚟講咧，越大比例嘅圖咧，佢覆蓋嘅範圍咧就越細嘅，但係亦都越清楚，佢可以擺好多細節落去。而呢啲咧係大洋嘅圖，呢度咧係由147度東經147一路去到180，即係差唔多去到呢個子午線嗰度噶啦。佢嘅好處就係話咧，你能夠揾出咧你要去嘅地方嘅方位係乜嘢啦，方向係乜嘢啦，距離係乜嘢啦，即係航程會係幾遠咁，同埋中間咧有啲乜嘢危險啊同埋障礙啦。咁呢個係當然咧係海圖嘅主要嘅功用啦。另外咧，佢亦都呢啲係現代嘅圖咧，咁佢係有顏色嘅。咁通常淺水區咧，佢就用藍色嚟代替啦，即係代表。當然啦，淺水就係對你嚟講咧，就係表示係有一定嘅危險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實質，係我喺環遊世界時候真係有用到呢張圖嘅。當時我係測量到我個位置嘅，同埋有畫落張圖度嘅，整個航程咧係顯示到出嚟啦。咁呢個咧對你日後
即係都係有參考嘅價值啦。如果你再去翻同樣嘅地方，咁 Charge Agent 咧，佢就會儲存咗好多海圖咧，係即係佢係一個供應商嚟嘅，係有2個英國海圖嘅 Charge Agent 喺香港嘅。當然啦，香港本身亦都有出海圖啦，就係有一個水文組嘅叫做 Hydrographic Office， 就要去海事處嗰度購買啦。香港海事處。希望今日介紹嘅內容咧對你有幫助啦。咁歡迎你訂閱、點讚同埋咧提問題啦。